呢邊唔掂啊！係啦，呢度太入啦。完全唔掂啊！呢邊呢度差幾步啫喎，但係嗱呢度又有啦，可能有啲發射器阻礙咗佢。呢度有冇啊？我哋可以即係喺啲石頭嗰度。好啊，揾一個唔係單車徑嘅精準嘅位置啊！呢度有冇啊？完全冇問題啊！呢度，呢度啊？哎有問題有問題。我唔怕。暫時未到好穩定啊啲信號。開始穩定啦呢度。哎呀，又冇咗信號啊！好辛苦啊！冇錯，我哋配合住呢個直播精神，我哋決定外賣。現場實測係我老婆提出嘅，佢話唔可以就咁食喎，佢話一定要係開住直播食喎。我發現佢同含師傅都有伙食伙心，我係諗住草草了事啊！我怕事，所以我唔會同人講話轉外賣。跟住佢就同個老細講話轉外賣拎走。但係而家信號仲係未係好穩定咯。呢度係唯一可以。我覺得麻麻地咯。啲兄弟覺得啲信號點啊？呢個位置，我個數據就係呢個數據，2500先至係正常，而家得450，而家應該都係唔係幾穩定咯。OK 啊 ？OK 咁嚟㗎咯喎。就呢度咯。我坐啦。好啊。你企喺度啦，好冇？收埋啲嘢先。好。而家聲音畫面有冇問題？各位兄弟。屏山老地方外賣馬拉盞土有煎肉餅飯嚟了。Let's fucking go！ 你喺呢度開張。好。我嚟啊！你拎住啊！佢直接咁樣炸開咗。男人同女人開外賣嘅方式唔同。哎呀！我杯檸茶，屌你有冇臭閪！好，插翻杯檸茶先。跟住呢個。睇下個包裝得唔得？但係佢係用呢個膠盒先啦，首先，我覺得係唔錯嘅。完整嘅馬拉盞土有煎肉餅，有分隔㗎係。冇錯。
咁佢就係餅飯分離，咁咧就可以攞咗嚿餅出嚟先，我就成個塞落去，唔好跌啊！呢度唔好跌啊！跌咗落街冇得食啊！佢都係俾生菜底。係穩陣啲，呢個菜心。菜心。好，跟住咧，而家咧就落豉油。咁佢豉油都係分開裝嘅，咁就唔會係好，唔好落咁多。少少。好，而家馬上黐第一啖肉餅啦。佢係比較厚道嘅，人哋睇下。厚度咧係好明顯係厚過頭先嘅。嗯。咁大約就係一塊頂兩塊咁嘅厚度。size。咁佢厚度大約係有2 cm 啦，我諗。香口入味，整嚿啊！重鹹，重鹹我會形容為，唔知係咪因為我淋咗啲豉油，我反一反佢先。重鹹，好重味啊！同頭先嗰塊比係真係重味。係，第一下係香口，首先入口有香氣先，跟住咧，佢好香鹹魚味啊！但係我都想講，佢好鹹啊！條脷係會避嗰啲咯。好鹹啊！好鹹。老實講，佢口感係幾好嘅。口感係好嘅。嗰啲土有切到大大粒咁樣咯。但係我呢個好鹹啊！我要食2啖飯中和翻先啊！好鹹啊！整到試真啲先。佢冇頭先薄嗰塊咁脆口咯。唔係，呢度都係脆嘅。哦。佢厚咗啲啫。咁呢個厚度咧，就見仁見智。老實講啊，我中意大堡冰室多啲。我都係。我唔知道係，即係我唔能夠講佢係難食，佢絕對唔難食。但係佢味道重啊。跟住咧，我唔中意咁厚啊個餅。你食完會覺得有啲罪過咯，好似好唔健康咁。係咯，真係頭先嗰個可以話係有少少健康餐嘅感覺。佢好食得嚟有健康嘅感覺。呢個咧係一個比較偏重味嘅飯，偏重味。我每一啖肉餅都要撈一啖飯去中和翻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齋食啲肉餅咧，會太鹹。但大堡咧，你可以全程齋食肉餅都得，可以唔使食飯，佢唔會超鹹。老實講，我投大堡冰室一票。我覺得如果一個午餐嚟講，我會想嗌大堡冰室。我會覺得常餐嚟講，經濟實惠健康嗱，價錢咧係一樣嘅，基本上係一樣嘅。咁啊我會覺得肉餅係各有特色啊。我唔會形容為難食，一啲都唔難食。但係我個人喜好個心喺大堡冰室度，佢係真係健康清新嘅感覺。呢個咧，好似有啲用配料堆砌而成嘅一個味道。用味精係嘛？嗰啲叫咩？調味料。調味料唔係味精，好重調味料。食到啲馬拉，我哋買馬拉一陣。係咯，好重。可能我哋嗌重味咗。
可能馬拉盞唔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反而咧，我覺得如果你去平山老地方咧，你唔可以食呢一啲肉餅飯咯。但係佢係厚，佢入邊係好多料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你應該試一啲特色嘅肉餅飯，例如係芒果肉餅飯啦，芝士榴蓮、藍莓芝士榴蓮肉餅飯啦，我覺得呢啲係更加好。咁樣先顯得出佢嗰個價值同埋特色。同埋我覺得有少少唔公平嘅，而家冇咁肚喎，食落咧可能會冇咁 high，嗰個安多酚少咗，所以就會覺得相對冇咁好食。我覺得有少少唔公平。但係啊，肉餅專門店嚟講咧，佢對得住個招牌，絕對對得住。全部。你睇下佢啲蠔油，你睇下幾大嚿。冇錯。呢嚿係魷魚嚟嘅。冇錯。Yes。馬拉盞土柚。佢係好似章魚小丸子入邊咧勁大粒嗰啲章魚咯。嗱，我依家食到中期啦，又有新嘅感覺喎。我開始習慣咗佢嘅鹹度啊。我覺得依家好食咗。一開頭覺得太重味，食到一半咧。當我開始習慣咗佢嗰個鹹度嗰個適中之後咧，開始條氣順翻啦。你只要唔會覺得佢太鹹嘅話咧，就會好食咗。中意重口味嘅人一定係呢間咯。係啊。如果係怕鹹啊，中意清淡嗰啲咧，一定係去大埔咯。千祈唔好落豉油同埋我肥咗啲豉油落去啊！嗱，我依家仲有1/3剩啦。我已經係想飲嘢，頭先大埔唔係，我食晒都未飲嘢，但我而家咧想飲嘢清一清個口，呢個就係佢嗰個重口味嘅威力。唔夠飲添啊！咁佢係咪唔健康咧？我覺得都唔係，佢只不過係調味料比較重嘅。我覺得佢冇味精嘅，我食得出佢冇味精，因為我家族咧有味精敏感嘅。如果食得太重味精咧，我係會頭暈啊，唔舒服嗰啲嘅。咁我食得出佢係冇味精，全部都係味精。哇！一飲完嘢之後咧，清完之後咧，一食嗰啖咧，又重撚咗。你試下。我唔得條脷勁痹咯，想講，我都唔食，我唔得㗎，我煮嘢唔落鹽嗰啲嚟㗎。嗱，一飲翻檸檬茶，一食翻嗰一啖咧，個感覺又鹹翻好多。個情形就係咁樣咯，即係證明咗米師傅係重口味咯。係啊，重口味嘅人會好中意呢個。我唔得啦。各有各好處。整條菜中和下。我都想。嚟啊！我唔得啦，我唔得啦。嗱，如果係咁嘅狀況咧，我又會覺得咧，我係覺得係嗰個啲章魚好食。飽度都日日影響咗我自己。你見到我係食唔落啲飯，我係飽。咁我覺得咧係有少少唔公平，因為我大埔已經係個標準 set 得高咗啦，同埋我已經係有少少食得太飽。威 Sir 喺邊度威緊咧？蝦尾村啊！我哋去咗試食呢個平山老地方肉餅飯。咁啊，暫時係咁多先啦。好鹹。好鹹啊？幾鹹啊？10分有幾多分？幾多分鹹啊？
13啊？嗯。頂唔緊？頂唔緊？算啦。嗱，大家都頂唔緊，只能夠講有少少影響啦。不過佢呢間不嬲都係咁嘅。係。即係以前都有食過咧，係可能你一個月先食2餐咯，即係你唔可以每個星期咁食咯。其實全個香港啲肉餅飯，我覺得都偏向係咁嘅。不過咧，除咗大寶冰室，即係你出街食嘢就係咁啦，出街食嘢就係唔健康嘅咧。冇錯。各位兄弟，我哋而家仲有少少時間，要唔要去對面嗰個平恩冷氣街市坐一坐？我 feel 到係一個死場嚟嘅。一句講晒，大寶定係平山老地方嗱？如果咧係大寶嘅話咧，就舉手；如果係平山老地方嘅話咧，就放低手。好，預備，3、2、1，2比0，一致支持大寶冰室。同埋地理位置咯。係。嗰度真係好方便。嗱，老實講，呢個平山老地方咧，又收唔到信號。收唔到信號啦，好撚僻啦。覺得唔舒服。係啦，我覺得唔舒服。係有少少唔舒服，係即係環境嚟講咧，大寶嗰個場地都係有少少優勝。我中意啲路啲位咯，可能。都有嘅。好，唔緊要。而家咧，趁住仲有最後少少時間咧，我哋去對面嗰個平恩街市，咁肯定係死場嚟㗎啦。不過見今日咧就係即係有天時地利位置，咁就入去闖一闖嗱。咁完咗呢個平恩直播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出發去踢球㗎啦。咁啊，總結啦，條脷勁地總結就係我哋見到我而家個口咧咁樣喐下咧，係腫腫地咯。有冇咁誇張嘅，係但係咧就 feel 到要飲啲嘢咯，食個糖水先咯。踢波有冇直播啊？有踢波係有直播啊，已經係帶齊架餐㗎啦。Where 踢波 can join？你可以去IG 嗰度 PM 加南海軍 Navy 咁你就話係顏家軍，你就問佢有冇位可以 join， 有嘅話咧佢就會俾個地址你，冇嘅話咧你就再見。咁呢壇嘢交翻俾加南海軍。各位兄弟，全力支持1號騎師王潘頓。全力支持1號騎師王潘頓。聽日投903，我從來都唔投。小圈子，毫無公信力，毫無意義。嗱，如果住喺呢個平恩苑，好，我都要，就有呢個平恩冷氣街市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入邊信號好大機會係唔得嘅。信號有冇問題？